好，隨時開始。開心翻嚟！好啦，大家今日呢個係4月11號啦，咁即係你哋考緊 DSE 啦，咁我哋咁多咁超咁樣喺度啦，呢個超到就瞓覺啦。我哋今日就喺度拍條片，即係大家過 DSE 之後咁樣超 talk 傾下偈咁樣隨便睇下啦。我哋都準備咗一啲問題嘅，我哋有請 Bonnie。好，咁咧關於放榜咧，好多人會有好多問題啦。咁我哋會跟住條 timeline 可能咁樣問嘅。首先第一條問題就係放榜嗰一日啦。咁咧有好多人就會問放榜嗰一日我哋要帶啲咩啦。咁咧我就上網揾咗啲 checklist 喎，咁就喚醒翻大家嘅記憶先。咁大家聽完之後就可以開始我哋嘅 tutor 啦。咁咧都係上年考 DSE，我應該仲有人就 post 哦，唔係㗎，我星期一考數學。你先考。咁咧啲人話放榜要帶啲咩咧？佢哋話首先啦，身份證啦，DSE 正本啦，仲有啲咩咧？成績表、SLP、證件相、推薦書，同埋現金借。mainly 都係呢啲啦。咁大家覺得點解放榜要帶呢啲嘢？同埋仲有冇其他嘢覺得要帶嘅？你記唔記得上面你哋放榜個流程係點啊？瞓覺起身攞卷，拜。我哋係攞翻我哋嗰張成績嘅表啦，之後係我哋跟住個分做人但係即係如果我哋個分係高嘅話，好好做人啊！我哋呢個真係自己公司嘅。係，我覺得帶呢啲嘢跛咗腳嘅話，就要執晒呢啲嘢去阿蘇啊或者 high 啲係咪？即刻去購買。係。咁但係即係我自己會有個疑問啦，就係其實個流程係點？因為成日都有人話啊要帶呢樣要帶嗰樣，但係好啦，我放咗榜，然之後我攞咗呢啲嘢啦，咁到時候如果我真係要去購物，咁我應該點做咧？有冇人有經歷過呢樣嘢？我嗰陣時係網上到個，我都係。好似你好似實體都得嘅，但係你就要山長水遠去到嗰個地方去問咯，咁會比較棘少少。咁我覺得其實可以提早準備嘅就係網上 share 定啲資料先啦。無論你個分夠唔夠都好，都網上揾定你有啲咩後路啊，或者你夠分都好，咁你又睇下你第一嗰個 option 係可能 A1 有冇信心入到啦。咁如果你夠分咁咧就自然恭喜晒啦。唔夠分嘅話，我哋都可以睇翻我哋準備好嘅後備 option。咁例如我哋有副學士啦，又或者係一啲唔同嘅大專院校都可以報定先咯。係呢個係提早再報定。我有少少想或者再補充啦，咁就係放榜嗰日如果可以嘅話，你就帶定部 iPad 啦，同埋 iPad 入邊可能至少有個 note 係提早準備定你哋自己嗰啲 login 嘅嗰啲帳戶密碼嗰啲，即係因為你放完榜之後，可能其實你即刻去睇翻個 e-app 或者 ASO 嗰一類嗰啲，你會可以早少少同埋快速少少有一個反應去準備咯，同埋你唔使放完榜之後一拎到個分，哇點解嘅？即係你個人好緊張個可能唔會咁，所以會建議大家提早準備。係，我有少少想補充嘅就係放榜前，即係你當日要帶嘅，其實你最好帶多一張，你 print 定一張紙啦，再唔係你手機又好啊 iPad 又好，你準備定如果你喺唔同嘅分段，即係你要做比較好嘅打算啦，或者比較壞嘅打算啦。萬一即係如果我係考咗19到21個 range 嘅，我應該要做啲乜嘢啊？我應該去邊間院校啊？我應唔應該叩門啊？咁我應該帶啲乜嘢？我應該去邊科咁樣？因為我聽啲人講啦，呢個唔係我未 fact check 嘅。咁佢哋就話咧，有時間你可以去叩門，不過咧佢哋嘅 quota 係 limited 嘅咁樣。咁有啲係先到先得啦，或者你要交咗錢先。咁如果你到咗嗰一日，你先開始諗嘅話，有可能啲位已經俾人攞咗。即係咪類似即係排翻個上中下嘅成績之後，再準備你自己可能全部都有唔嘅，我覺得。咁你自然啦，咁你可以入到一啲比較好嘅大學啦，咁你唔使咁驚。咁中等啦，可能啱啱好全部合格嘅332夠嘅，咁
呢個時候你可能要準備下啦。咁如果係啱啱合格嘅時候，可能一啲好理想嘅科目你未必入到啦。咁你會唔會選擇可能副學士再學翻去你想要讀嘅科咧？咁呢啲要可能再提早再諗下咯。你哋當時咧，你嘅學校會唔會特登開間房俾你哋去填嗰啲咩㗎？可以係有，我哋有開間房，即係去班房填。幫房即係我哋可能自己班房攞成績表啊，即係整呢啲嘢啦。咁之後下邊咧會有兩間房，可能俾你填下 app 啊，仲有啲社工喺嗰度。有社工輔導。我喺商場坐低咗喺其中一張凳度，跟住我就開始喺度做呢堆嘢啦。我哋係咪班房圍嗰個圈型啲？喂，冇炒到啊，幾好啊，冇二個 physics。我老師一入嚟咧，攞住成沓嘢，跟住就對住我哋講話，睇你哋今日應該幾忙下，跟住就準咗成一張、兩張、3張咁樣俾我哋，哇！我哋不知幾驚。我哋係喺禮堂嗰度 set 咗一啲 booth 咧，即係嗰啲 career 老師啊，佢哋咧喺禮堂開咗4-5張台，每個 career teacher 一張台啦。啲老師啲學生同埋家長就喺度排隊，即係如果佢真係想知多啲 information，佢就會排隊同嗰啲 career teacher 去講啦。然之後班房咧兩個，因為我哋學校係每一班2個班主任嘅，咁嗰2個班主任咧就會喺佢哋各自嘅班房嗰度 stand by，咁有啲學生可能就會想揾班主任傾下，就會揾佢哋傾。同埋都要補充留意翻咯，即係因為咧你攞到個成績啦，時候改嗰個 JUPAS 個排序咧有固定嘅 time slot，即係24個鐘咁樣，你就要改得24個鐘時間俾你改啦。咁可能你收到個成績啦，同埋真正去到改 choice 嘅 deadline 可能得2-3日到嘅時間。咁所以因為我係有2日，因為我係最尾嗰日嘅改，咁所以即係1日至2日咁樣嘅時間咯。咁所以即係有時候咧啲學校啲 policy 都好嘅，就可能即刻有個社工，就即刻會可以去揾啲老師去 discuss 下，如果有呢個分應該點樣改咯。咁但係我都想轉去下一個位，就係啱啱文滔有講話睇分做人啦。即係其實咧有時候有個我嗰陣咧放榜攞一個分咧都有疑問，就係例如話本身MA 一個科咁嗰個分係其實佢實際上我而家攞到個分係高過想入個科嘅分，咁我突咗啲分喎，咁我其實我應該報一個符合我呢一個分嘅科，但係其實冇乜興趣啊，定係蝕咗啲分俾佢，即係可能例如話 for example 26分我報咗23分嘅我有興趣嘅 course， 定係應該報翻嗰25、26分但係好似都還好嘅 course。我覺得係跟你個興趣，即係你中意讀嘅科先係最重要。即係寧願揀一科你中意嘅，而唔好為咗個分好似啱啱夠喎。咁呢啲叫做可能有啲係唔夠分咧，叫做水補科啦。甚至係我見你個分係又高啲，好似揀啲好似再高少少，好似勁少嘅科。咁我覺得其實係冇呢個必要，反而係你揀一啲你自己真正中意，咁你之後讀你先會讀得順心順意。我覺得有時候即係點解有呢個 mindset 咧？就係有時候你有呢個分唔好嘥啦，點解唔讀好啲啊？咁樣即係例如話有個我自己有個同學啦，咁其實佢 DS 考30嘅，咁但係其實佢最尾係即係入咗普通 computer science，即係講緊24、25分就已經會收到幾多個人。咁佢即係可能而家大家可能 DSE 收到個分嘅 mindset 就係唔好嘥啲分啦，難得考咁好，咁我一定要考一個好啲嘅，即係讀個好啲嘅 bachelor，咁到時候就業啊或者係有多啲牌有啲保障咁。但係我就覺得都未必係咯，即係如果用呢個 mindset 去諗就係你個分數係你入場券咯，純粹係你有呢個分，咁你咪有呢個 option 去報高啲嘅或者報好啲嘅 course， 但唔代表你一定要去追嗰啲哇好似普神科啊、半神科啊呢啲嘅 course， 純粹係你有多啲嘅選擇，但唔代表話你一定要去呢啲好似好勁、好似好有威望嗰啲嘅選擇。我覺得係跟翻自己嘅自身自己可以 control 到自己生活或者係咩都可以玩嘅地方，而唔係俾一個你唔中意嘅 major、唔中意嘅 subject 去限制咗自己。我覺得呢個係我好贊成嘅一樣嘢咯，即係點講好咧？你想入嗰一科，無論係你放榜前放咗上 A1、A2、A3，其實都係你諗過好耐你先放上去㗎嘛。好似揀 JUPAS Choice，我記得我嗰陣時放 JUPAS Choice，我就諗
咁所以就我覺得唔好咁容易，即係如果真係考得好好，唔好咁容易俾好高分或者俾其他人講嘢沖昏咗頭腦咯。因為你而家 JUPAS 放嘅呢啲 choice 係你諗清楚，你係覺得你接受到你將來做呢份工，又或者你讀呢啲書，你覺得係 OK 先放上去。但係如果 touch wood 你考得好好或者考衰咗，然之後聽咗其他人講，換一個有可能你唔中意啦，有可能你根本唔知道係咩科，你到時候如果入咗去，然之後你發現啊，原來當初我做 research 做得唔夠喎，啊原來我得個1日或者2日時間考慮，所以我放咗啲科落去，然之後你到時候你一嚟你會覺得唔開心啦，二嚟其實你嗰陣時你可以怪邊個，你都怪唔到邊個，你唔通同人講話啊我嗰陣時唔應該聽你講咁樣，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啲嘢就真係自己考慮清楚，唔好淨係即係分咗人睇分咗人，但係都唔好齋睇個分。齋睇個分令到壓力大啲，跟住但係冇啊！大家當時派完卷先，每日派完，OK 派完張嘢之後，跟住你用咗咩嚟減壓啊？即係通常派完卷之後，跟住就係個心情就係緊張，跟住一係就係釋懷啦，一係就係就係比較乜？繼續翻。我工作啦，以工作嘅。係我哋係約咗後面先去，前面要翻工啊嘛，我哋要賺錢啊！應該都好多人都喺呢段時間都去咗好多旅行，有冇話去邊度？係你哋去邊？台灣嗰啲咯，韓國、台灣咯。去日本咯。唔好意思，去重慶。新加坡。韓國長沙。我哋有幾多個人係放榜之後過去㗎？過去。即係去放榜即係去 grad trip。我放榜前已經去緊。考試 DSE 因為咧點解？因為可能咧放完榜，喂一嚟你驚面試啊，你上驚面試，佢可能要你見到你擺咗入 Band A 啦，先至揀你入嚟面試咁樣咯。因為個時間你又預唔到咁樣，所以有時候可能大家都係放榜前先就去先至去 grad trip。即係考完試。唔係，其實應該面試嗰一排係放榜前後都會有嘅。係啦。佢有分 early interview 同埋 late interview。我覺得壓力大嘅話，真係出去行下、散下心會好啲，即係大家避開啲 interview 時間啦。即係佢應該會提前 send email 俾你，話俾你幾時要，咁就避開嗰段時間啦。但係出去玩下都，即係同你啲 friend 去玩下都，即係應該可以幫助到你哋減壓嘅。同埋揾人傾下咯，即係壓力大其實好多時候來源係焦慮，焦慮嘅來源就係你唔清楚，你唔知道啊嘛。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覺得壓力好大，你好驚嘅話，其實點解唔望多啲資訊，又或者你真係對嗰樣有個 concern 你驚嘅，咁不如就真係揾人傾下或者上網揾下咯。即係有啲人就覺得啊，我因為對呢樣嘢壓力好大，所以我唔打算對住呢樣嘢，我諗住抌低佢唔去諗。咁但係最尾就係逼住一定要面對呢樣嘢，到時候壓力就好大咯。咁所以就我覺得係一嚟可以揾人傾下，叫其他人同你一齊去面對呢個問題。咁如果你真係 solve 到呢個問題，即係你知道咗多咗 information， 你就會更加有底氣，同埋就會冇咁驚，係冇咁驚唔緊張啦。講起俾人去八卦呢樣嘢，你哋完咗之後會唔會有其他啲 friend 過嚟八咩分啊？即係一定係即係左右嗰啲好大。又特登 send message 過嚟，嚇成點啊？A B 曲俾人知，好恐怖啊！係我係幾個推介，你推介我就會嚟。我哋好坦然就咁打開睇。好壓力㗎我覺得係唔使啦。咁大壓力，一定要 roll call 嘅時候翻去，即係。如果你知就得啦。你係應該話你個心有個底嘅，或者係咯，其實唔關時間減嘅，你一早已經可以做，你要做你都可以做到，因為而家好多嘢都係 online 做嘅。跟住其實講真，放榜嗰日去拎嗰張紙，你9點鐘你都收到 message 啦。你係咪真係咁？即係你咁驚呢個人群壓力嘅話，可以好似我咁樣11點先瞓。考出11點先翻，咁你之前係即係所以你11點先知成績嘅。9點你手收機 message 咁你知道咗之後，跟住我咪翻去攞嗰張紙咯11點。但係你學校嗰個 call 係8點9點，即係8點半翻到去就派嗰張紙，你可以唔跟噶嘛？佢唔會計你 attendance 咁樣。俾晒佢㗎。你翻學
你最後啊！你冇喺呢度喊你喺度喊係可以自己決定嘅，因為有啲人可能覺得佢需要老師或者佢需要師長，又或者係一啲師姐或者屋企人嘅支持，或者聽同學講啲意見啦。如果你覺得你係好需要聽人嘅意見，或者你需要嚟自身邊親友或者老師又好、同學又好嘅安慰嘅話，你可以選擇翻去咯。咁我又覺得呢個係唔係一個好強制性嘅嘢，所以真係可以冇點樣選擇。係取決於你自己想唔想。同埋嗰一日手機咧，如果驚嘅話就開 Do Not Disturb 啦，跟住嗰啲乜嘢，係熄咗 iMessage 嗰啲乜鬼嘢。我有因為有個儀式感啦，總之我要睇咗字本嘢先，爆跟住係咯，同埋我想講咧，嗰陣時啱啱放完榜啦，跟住我其中一個補習社老師就 send message 過嚟問下成點啦，跟住我一同到佢講話，即係唔係幾好嘅，跟住我到而家都未夠膽睇嗰啲安慰 message 咯，因為我好驚每次想撳入嗰陣時就好驚喊咗出嚟咯，因為佢成段 voice message 喺嗰度，跟住到而家都係unread嘅，所以唔係特登唔 read 係有我知嘅，跟住直接唔係講情都係驚佢失。即係可能收呢個成績咧，都好驚，即係你話啊補咗咁多集，之前補咗咁多，人哋對我咁大期望，其實我自己考咗出嚟，我驚人哋之後失望咁樣。類似嗰種心態咯。即係我覺得呢個階段同時都係一個探索自己嘅一個好重要嘅，即係無論你去到大學都好啦，其實最核心個位真係講緊你自己，你自己想要喺呢個階段度想要獲得啲乜嘢，其實個重要個 point 係你自己咯。即係我相信好似啱啱嗰人都有講，其實喺呢個階段，無論係揾一啲朋友啦，或者一啲信任嘅一啲長輩啦，多啲啊傾下你自己內心嘅諗法，你對於未來可能有啲咩下一步嘅選擇，咁我覺得呢啲都係適時可以揾翻啲你信任嘅人去傾翻。同時我都相信其實都有好多社會上嘅資源都係幫到嘅。咁例如話青協啦，其實好似都有啲升學嘅熱線啦，之後學友社都有升學嘅指南啦。咁我相信呢啲資源都可以睇下有冇啲乜嘢可以幫到。哇！嗰陣時升學指南一本一本咁樣放咗喺我哋班房嗰度，跟住每個小息咧，跟住我就同啲 friend 講，佢睇下，全部黐巢晒嗰啲嘢，見到巢晒就嗰啲。我覺得人手一本定兩本咯，都係。我覺得係人手，但係我哋而家個 friend 有啲一堆 friend 咧就用一本咁樣，得閒冇嘢又揭下咁樣咯。哦，我哋係有即係個班房入邊好似係 run 住2個咯，跟住 which 啦嗰幾本咧得2本嘅就好似放咗喺班房嗰度啦，跟住過咗2日之後，我見2本嘅完全變晒，唔知去咗邊咁樣。跟住冇，但係放榜之前你哋會做咩啊？講咗咁多放榜之後，前一日你係咩心情啊？呢個瞓唔着你記唔記得我哋好爽都係揾到好少翻啲義工啊！哇！咁樣即陰德係咪？前一日我哋班係去 party room。哇！你成班最後刻仲有心情去啊？瞓唔着，真係緊張。最後嘅好緊張嗰唔係，啲。我哋嚟投個票先。嗱，邊個係放榜前一日我哋仲瞓得着嘅舉手啊？要咁樣下整定咗咯喎，已經你驚嘛？係即係最現實嘅一樣嘢，最現實嘅一樣嘢就係你寫個答案，你係寫咗落去啦，卷你係交咗㗎啦。你就算幾焦慮幾擔心都好，你都未必係 check 卷嗰一刻之前改到任何嘢。你可以俾錢去 check 卷呢個當然嘅，但係佢就係咁樣咯。即係你唔係改變到嘅嘢，你就真係唔好咁焦慮啦。你焦慮。係咯，嗱你諗下喎，個卷已經講完㗎咯喎，你無論係前日瞓覺、今日瞓覺、琴日瞓覺，都係未改㗎啦。呢個即係你都有底啦，講真你真係。大方。我係一個過於感性嘅人。咁你哋放咗榜之後嘅心情？冇心繼續瞓覺。繼續瞓覺。冇乜感覺咯，唔係對瞓覺即係同平時冇乜分別。哦，豁然開朗，幾好。咁大家都會有 interview 啦，interview。好玩，好玩，好玩，好玩。好玩，超住玩嘅地方係即係有啲 interview 係
話用翻英文答，跟住佢用中文嚟中文答，你用咗普通話？佢用咗中文嚟問我問題，跟住我問佢我應該用咩嚟答？我講話中文問佢中文嚟答就唔係，咁我覺得係你嘅 interview 話冇講清。陣間咧，我哋就會用廣東話同埋英文，我覺得成件 EP 做啦，兩個 interview 我哋兩個啦。其實陣間就會用廣東話同埋英文嚟問你問題啦。咁我哋用咩 language 問你，你就用翻咩 language 答我哋就。同埋咧就係 email 上面咧，通常咧都會有講咧嗰一個 interview 係用咩 language 去進行㗎咯，所以大家記得 check 清楚。你又係會 check 我係全部都要咩話？你用英文答你真係講。我都係用全英文。我都係全英文。我有一個 discussion 嘅環節係用中文。我聽過有啲科就係individual 可能自我介紹用英文，但係 group discussion 就會中文粵語進行咯，所以真係要睇翻個情況咯。大家當時做嘅 interview 點解？自我介紹講到自己對呢科技咁有興趣啦，佢幾咁熱心幫人嗰啲之類嗰啲係咪？我覺得咧自我介紹瘋狂 sell 自己㗎嘛。咁係提升自我價值先係。 check noodle 啊，功課時間幾時 deadline 大佬？咖喱機走啊！同埋每個功課都235個 deadline。係啊，我嗰份係235嚟，2353先不如埋同大家分享下我嗰間學校咧，跟住佢突然間 block 咗我 WiFi 啦，因為佢同我講嘅嘢就係因為我嗰邊就會成日 send 我覺得住科係日日都可以去玩，跟住每日都可以同一堆人一齊玩，唔會有自己一個嘅 moment，即係冇乜獨處嘅時刻咯。我反而係要識得點樣獨立，即係可能好多嘢你要自己做啊，自己煮飯啊，即係自己洗衫啊，咁呢啲嘢都係需要你自己，即係你自己住之後，即係冇咗你自己屋企人，即係你需要自己去學翻去做。今日地下幾污糟啊！而家就唔問呢啲啦。咁咧，我哋嗰陣時就準備3份嘢啦，一份咧就叫做 AYP 啦 ，Annual Year Project 啦，即係你全年嘅計劃，諗住搞邊啲活動啊，大概幾時搞啊，活動內容係啲乜嘢啦。然之後一個就叫做 FinBud 啦，就係 Financial Budget，即係話你今年諗住用幾多錢，點解啲錢要咁樣用喺邊度？同埋如果你要買對一啲事嘅睇法啊，又或者之類嗰啲啦，咁有時間會有法律責任嘅喎，咁你知唔知道啊？咁如果出 statement 嘅話，你係由全部人同意啊，定係大部分人同意又得啊？你哋支莊點樣諗啊？同埋有好多關於個學校或者你支莊，又或者你 affiliated to 嘅，即係你上面嘅 organisation 嘅一啲 rules 啦，或者係一啲 cons 啊，我哋話，你知唔知道係啲乜嘢啊？佢點樣運作啊？咁需要知道佢。咁呢個全民諮詢大會就係幫你哋更加認識呢啲嘢，去預防你將來踩雷咯。所以 generally 睇咧，即係上莊咧，唔係話得2個字咁輕鬆上莊咁樣，即係咧邊上莊？即係其實咧，佢會有好多 document 嘅嘢啦，文件好複雜啦，你架構又好複雜啦，即係你唔係冇嘢做嘢，休息係休息咧，假嘅，即係純粹都係嗰句啦，大學生諗清楚自己要做啲咩咯，自己想達到啲咩目標係乜嘢，做呢樣嘢會影響呢個目標，唔好俾其他人影響到自己想做嘅咩。做一個識得諗嘅大學生，跟住好啦，冇錯。 18歲㗎啦，大家為自己啦。快10多歲啦，20歲。你升大學可能係18歲嘅，但係即係環境轉變已經唔係，即係你唔可以。之後 time management 最重要。好啦，我哋嚟投票先啦，有邊個係走過堂嘅請舉手。呢樣嘢呢樣嘢係。呢樣嘢。分兩邊兩邊，我分哋兩邊。走啦。但係你哋唔走堂嘅原因係走堂原因係千幾百因為分咯。有聽但係咧入阿蘇或者入 high dip 咧，又好似又唔係幾甘心喎。咁如果係呢種情況，即係你哋覺得啦，我應該入 high dip 或者阿蘇搏2年，搏上3大，定係算啦，反正我之前已經好努力，我唔想再取多2年入 U，定係第3條路，算啦，我 retake 1年。最
仲要話第三條路你出去。我都想聽下大家個意見。會有好多唔同嘅感受嘅。咁如果個腦真係處理唔到，你覺得太多嘢喺個腦度，寫低佢，你 concern 啲乜嘢？即係你最驚啲乜嘢？你最想要啲乜嘢？你而家要做啲乜嘢？然之後你再望住張紙，你個頭腦會清晰啲，同埋唔好驚揾人傾，即係可能你會覺得有啲即係對自己有失望，或者好過你預期，低過你預期。咁你唔肯定嘅時候揾啲人傾啦，揾你信得過嘅人傾，佢哋會幫到你。我覺得即係無論即係考完出咗分之後啦，即係你嘅高過你預期或者低過你預期都好啦，呢個世界嘅容錯率係比較大嘅。總之就試咗先咯。雖然我都係拖延症好奇嘅，咁但係咧唔建議大家拖拖拉拉去做某啲 decision 嘅時候，即係例如你，即係我可能呢條片睇呢條片嘅人未必係真係淨係睇 DSE 㗎啦。咁你當你未考 DSE，準備考 DSE，甚至你考完 DSE 之後，你有一啲選擇或者有一啲你想做嘅嘢，例如可能你想報出邊嘅大學，又或者你想行第二個角咯，所以唔好浪費自己嘅時間同埋資源同埋金錢。唔係我諗唔到講咩，但係大家聽下啲嘢先，所以就去玩咗先，唔係嘅，即係就放鬆咗先。放學之前玩咗先。好咁咧，首先啦，我會放榜之後，即係因為呢段可能呢幾個月啦，係你人生中最無憂無慮嘅時間咁滯啦。咁可能有時候咧，有啲人或者你身邊啲人會叫你，喂，你使唔使學啲嘢啊？考下車啊，學下車牌啦，學項技能啦，或者要唔要去試下翻 intern 啦咁樣，試個 intern 先啦咁樣。但係我覺得我對我覺得暫時冇必要嘅，因為點解咧？呢段時間係你最比較少嘢擔心，都叫好無憂無慮嘅時間啦。即係可能你考完 DSE 去到你放榜之前呢段時間，咁要玩嘅趁早玩，或者可能係你最好少比較少嘅機會，可以同呢班中學同學呢班 friend 再去聚一齊好密咁樣去聚 gathering 嘅時間咯。我覺得好好把握呢啲珍貴嘅時間咯。去到大學會有大學嘅嘢要煩啦，咁當然咁喺呢個最後嘅狂歡就玩盡佢咯。我會話唔好俾其他人影響你嘅決定咯。只要嗰個決定係你諗清楚嘅，我就覺得係 keep going，唔需要諗呢樣嘢對其他人造成咩影響。只要嗰樣係你自己唔會後悔就得啦。總之 anyway，DSE 考都考咗就唔好再焦慮咁多，就係咁多。咁我覺得其實你